Hello，大家好，我係上炳家居阿青嚇。今日咧帶你睇呢度係十里銀灘碧桂園回港灣呢間房咧係80個平方嘅嚇。我哋入嚟睇一睇業主呢個呢個戶型嚇。業主呢個位咧，我哋咧係同佢做咗從門嘅後邊咧係同佢做咗一個好長嘅一個鞋櫃同埋儲物櫃嚇，做到咧齊平咧餐廳呢埲牆嚇。咁樣嘅話咧，個儲物空間咧就會好多嚇。呢度好多粗桶啦，埋全部都可以儲滿物嚇。佢前邊呢度咧就係做咗啲15公分鏤空，可以擺啲嗰啲拖鞋啊嗰啲。呢度做咗一個換鞋凳嚇，平時可以掛下包啊嗰啲啊，咩都可以。我哋業主呢度咧係一個廚房嚟嘅，個廚房咧都係好靚嚇。你睇下個廚房都係然後我哋睇一睇呢個廳嚇。業主呢個位置咧，佢就係做咗一個餐台嚇，純餅嘅餐台。呢度燈啊，同埋呢個牆身咧都係橫現藝術油油。呢個油油咧已經做咗有六年幾啦。阿姐好似要6年幾啦嗬，5年幾係6年幾啦。3年到啦。哦，3年多啲嚇，呢個又有3年多啲啦嚇，而家都好新嚇，你可以睇一睇。業主呢個位咧，佢就冇去擺嗰個茶几啦，因為咁樣空間嘅話大啲嚇。呢度擺咗一個電視機櫃嚇，掛咗一個電視，然後呢度擺咗個 sofa。呢度咧原先咧係一個推拉玻璃門嚟嘅，玻璃門嘅話咧，我哋係同佢拆咗之後咧，呢個瓷磚咧係通鋪出嚟嘅嚇，通鋪出嚟呢度鋪平佢嚇，呢度咧係裝咗鋁合金嘅門套呢個嚇。然後呢度咧係裝咗嗰個縱形推拉窗，呢個係推拉窗嚟嘅嚇。業主呢個位咧係做咗一個好大嘅一個鋁合金嘅陽台櫃嚇，做咗實面呢個台面係實面嘅，呢個咧就係鋁合金嘅，唔驚風吹日曬雨淋嚇。呢度咧業主咧佢本身呢度係一個好大嘅陽台，好大陽台咧，而家咧我哋係同業主呢邊咧係間成一間房嚟嘅嚇。業主係用玻璃嚟間成一間房嚇，呢個係縱形推拉門嚟嘅嚇。業主呢個位咧佢係整咗一個1米2嘅床嚇，1米2嘅床。呢度咧係衣櫃，呢度咧仲有一個書台嚇。呢度原先係陽台嚟嘅嚇，不過咧係利用成一間房啦嚇。呢度咧係裝咗窗簾，呢度裝咗窗簾，呢啲窗簾咧都係100%嘅遮光嘅嚇，所以咧呢間房咧私密空間都係好好嘅嚇。業主呢度咧就係主人房啦嚇，我哋從呢度拍落嚟落睇。呢度係呢度咧就係主人房嚇。主人房咧呢度係整咗一個好大嘅衣櫃，整個大衣櫃。大衣櫃咧呢度咧都係伸咗一個台面出嚟嚇，呢度嚇伸咗一個台面。呢度係擺咗一個1米8嘅床嚇。然後咧你睇下嚇，呢個係主人房之後，呢個窗簾都係100%遮光嘅。呢個主人房嗰個門閂咗之後咧，就呢間房係獨立嘅。出邊個陽台嗰間房咧。